今日咧同大家傾下咧，好多香港人咧聽到都背脊心寒嘅真實故事，來自我嘅 mentor 時昌迷你倉創辦人時景恆先生咧喺脆上面爆咗一單新聞，真係好多人關注。有一個咧50幾歲咧嘅高級公務員，同個妻子咧打拼咗多年啦，咁啊有樓啦，有股票啦，本來咧退休嘅時候都能夠享清福嘅，點知咧妻子突然間因病離世喎。最要命嘅，原來佢冇立遺囑，又冇小朋友。呢個時候咧，移民多年，幾乎未見過嘅侄仔侄女，突然間翻嚟香港喎，要同佢爭產喎，要奪翻佢妻子嘅身家喎。最終咧，呢個丈夫咧只能夠被逼賣樓，先能夠解決呢一場離奇嘅遺產糾紛。呢個案件非常之咁離奇，亦都少有。今日咧同大家講下咧喺香港啦，無遺囑者遺產條例第73條嘅潛規則。開始前咧，立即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最近埋個鈴鈴，咁第一時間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新片㗎啦。香港無遺囑者遺產條例第73條係咁寫嘅。若果咧逝世者啦，佢冇後嗣啦，冇遺囑啦，配偶咧首先攞100萬嘅淨款項先，再加埋非土地嘅資產嘅絕對權益，剩下嘅遺產一半咧就係歸翻個配偶嘅，但另一半咧就根據法例第4條啦，要俾逝世者嘅全血親兄弟姊妹或其後嗣，即係案中嘅侄仔侄女啦，係咪嚇到一身冷汗呢？唔好以為年輕咧就唔使理喎，亦都唔好覺得自己冇小朋友冇風險喎。只要你有遺產，呢一條法例咧就同你有關嘅。咁點樣搞先可以避免呢啲情況發生呢？有2個關鍵嘅動作你必定要做嘅。第一，唔該，你立遺囑先啦，呢個係唯一可以幫到你指定邊個攞你嘅錢，指定你每一分錢係分俾邊一個，呢一個咧係一個法定嘅權利嚟嘅。第二，做好資產規劃先啦，打個譬如啦，你要配置一啲儲蓄嘅保險啦，或者即期嘅年金啦，你唔淨止咧每年或者每個月可以領到保證嘅收入之外，仲可以咧直接指定你嘅受益人。避開好多繁複嘅遺產認證嘅程序啊流程咁樣啦，就唔好等到咧意外敲門你先嚟後悔啊！依家咧就將啲資產主動咁手握喺自己手裏邊，透過我哋咧嘅即期年金計劃咧，可以幫長者咧靈活咁調整資產嘅分佈啦，同時咧又保證咧有一個每月嘅現金流。做咗年金之外咧，其實咧啲錢咧仍然都係屬於你嘅，又唔使咧因為咧我要申請長者生活津貼咧，要將啲錢咧俾阿仔啊女啊，咁有機會敗咗你副身家，而且可以咧製造咧保證每年咧有4.6% 嘅被動收入喎。如果你咧準備退休啦，準備申請長者生活津貼咧，就可以運用咧認可嘅即期年金計劃啦，達到咧符合呢個資產審查嘅，而且咧仲可以製造每個月嘅被動收入，保證派、終身派、月派。假設一個65歲嘅女性啦，咁佢夠年齡啦，可能拎翻一啲強積金翻嚟啦，咁可能我當佢現金流有100萬啦，咁可以咧喺高息嘅環境底下啦，都做定一份咧保證終身派發嘅年金啦，可以有咩得着咧？第一啦，就每個月咧保證派、終身派、月派。年金咧就有3540蚊一個月嘅喎，一年咧就有42,480蚊喎。終身保證派發，保證嘅年金率咧達到4.2%嘅喎。第二咧有一個叫中期紅利戶口，除咗派頭先講過嘅保證派、終身派、月派嘅保證年金之外啦，大概咧有1/3嘅錢咧就留俾你應急用嘅，亦都會有咧資產增值嘅喎，能夠對抗通脹啦，可以喺保單嘅10年後啦，每年鎖定全部或者部分嘅現金價值嘅。咁鎖定咗呢個價值之後咧，就好似活期嘅銀行戶口咁樣啦，你可以隨時拎出嚟用啦，亦都唔會影響頭先講過嘅保證嘅年金。萬一啦要應付突如其來嘅醫療開支啊，又或者屋企有喜事啦，咁需要一筆咧頗大嘅現金流啦，就可以喺呢個活期嘅戶口裏邊提取啲錢咯。如果用唔晒，
咁梗係留俾後邊嘅人啦。所以呢份即期嘅年金計劃咧，可以為你另一半啦，為屋企人咧有一個保證嘅承諾啦。第三啦，嚴重認知障礙症嗱，可以獲得咧10年嘅雙倍嘅年金。按而家嚟講啦，本港咧每10個70歲嘅男性就有1個患老人痴呆症。女性咧係仲誇張嘅，每6個咧就有1個係患老人痴呆症咯。由於咧認知障礙症咧而家咧係唔能夠根治，亦都唔能夠逆轉，無礙咧對你嘅照顧者啦、仔女啦造成好大嘅壓力啦。呢度咧就日日幫到手啦。喺保單第3年之後咧，80歲前咧被診斷為咧患有嚴重嘅認知障礙症咧，將會咧每個月咧有雙倍嘅年金收入嘅，長達係10年嘅。咁好似頭先咁講啦，每月年金嘅收入係3540蚊啦，咁即刻咧就會升到係7080蚊，仲會送埋咧照顧者培訓嘅課程俾你嘅屋企人照顧你嘅。第四啦，人壽嗱，老友記可以咧享有咧保證嘅每個月嘅派發年金啦，而且咧有預期嘅紅利戶口之外啦，可以抗通脹啦。另外咧可以留俾後人嘅嗱，如果咧真係唔好彩80歲前提早咗畢業啦、百年歸老啦，將額外咧獲得咧已繳保費嘅額外多20%，即係話如果你本身本金放入嚟100萬啦，人壽嘅保額賠償變成120萬喎，咁減翻啦，你已經拎咗嘅年金嘅總額啦，咁啊留俾屋企人啦，而且呢個人壽嘅賠償咧係可以咧喺事前安排好你派俾邊一個。咁啊，受益人咧可以隨時去更改嘅，亦都可以選擇一次性派發啦、分期派發或者混合式派發喎，好過咧成張平安紙，可以隨時更改啦，可以將心意留俾你最想俾嘅人，真正做到咧活到老賺到老，退休冇煩惱。嗱，最後啦，戴翻個頭盔先。嗱，以上嘅內容僅供參考，並非銷售嘅建議。有關呢一個計劃嘅詳細內容，梗係揾我哋去傾下啦。如果大家都想為退休啦或者申請長者生活津貼咧做準備啦，想知有啲咩方法咧可以處理資產過渡資產審查咧，可以咧 WhatsApp 我哋嘅91060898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幫你咧詳細講解下啦。記得 CLS 呢條片俾其他老友記知多啲，同埋訂閱我哋嘅 channel， 仲要撳埋個鈴鈴。下集咧再同大家分享咧保險嘅冷知識，下集見，拜拜。